有冇聽聞你都就快又做師姐咧？誒，躲江湖傳聞係咩傳聞？啊，點？大家姜濤哦，姜濤江湖傳聞啫，姜濤加入去江湖，跟住就會變咗你嘅師弟咯喎。師弟你入先㗎嘛？係啊，遲你入，所以你係師姐咯。你咪師姐咯。包先就邊個贏咗，邊個做師兄師姐？使唔使？我唔想做師姐，我係一個啱啱新入嚟嘅第18位師妹。咁大家即係有唔同嘅方向，即係有唔同嘅風向，都係一件唔同嘅事情，所以其實冇乜所謂，大家順其自然啦。因為你之前好似演唱會都有唱過佢嘅歌㗎嘛，係，咁會唔會真係覺得都真係想合作下咧？有機會？當然有機會係合作係一件好事，因為我好想同大家都有機會合作，同埋我亦都好想主動去認識下大家，因為我真係覺得自己有啲內向，所以必須要踏出呢一步。